屙屎屙唔出嘅朋友，你記好兩味草本煲水飲，幫你通便通腸通全身㗎。有便秘嘅人，身體狀態同埋健康都會受到好大影響㗎。咁俗語有講啦，想壽命長嘅話，就要保持大便通暢，腸道要夠力，人體嘅排毒功能先至正常㗎。咁依家好多人咧，佢周身各樣嘅小毛病，其實背後都有便秘嘅影子啊。我哋身體其實每日咧都會不停咁產生垃圾嘅，而排垃圾嘅主要通道就係腸道啦。你腸道唔通嘅話，大便就排唔出去啦。嗰啲毒素同埋垃圾咧，一直堆積喺身體入邊，時間一長，各種各樣嘅毛病就會揾上門噶啦。如果你想身體健健康康，就一定要大便通暢。想大便通暢，就一定要識得呢樣嘢啦。今日我就教大家點用呢個好嘢。好多人用過之後咧，都講排得好順暢啊，成個人都通透晒噶。呢個好嘢，屋企老人家同埋細路哥通通都用得。99%嘅人都唔知道啊！你屙屎屙唔出嚟，根本唔需要亂食藥嘅。畢竟啊，是藥三分毒。亦都唔使亂食酸奶、香蕉、火龍果或者用開塞露呢啲嘢，呢啲通通都係治標不治本嘅方法，根本冇能夠從根源上面去改善。方法冇啱，你再努力都係白費嘅。我教你呢個方法咧，佢簡單又實用，無論係咩原因我屙唔出嚟，亦無論係便秘2年、5年，甚至10年、8年緊，都可以用佢噶。嗰啲醫院同埋藥店咧，佢一定唔會推薦呢樣嘢俾你，因為你人實在太低啦。但係好多醫生同埋護士啊，佢哋自己就會偷偷咁用。好多人都唔知道便秘嘅原因係咩。有人覺得係飲水少，或者食多熱氣嘢，或者坐嘅時間太耐啦。今日我就話俾你知啊，便秘嘅根源其實就係你自己一拖再拖，冇及時要注意身體嘅信號整出嚟噶。咁如果你身體有以下呢啲信號嘅話，一定要重視起身，並且即刻去處理。比如話成日肚脹氣啦，屙屁又多又臭嘅，3、5日甚至10日8日先開始試嘅，面上開始出現斑斑點點啊，有呢啲情況，一旦你開始拖嘅話，嗰啲毒素同埋垃圾就會堆積喺身體入邊，排唔出去噶啦。身體機能咧就會受到好大嘅影響，等到問題變得更加嚴重嘅話，就後悔都冇用啦。咁呢個方法咧已經幫好多人改善咗便秘嘅麻煩噶啦。好多人用過之後咧都翻嚟多謝我，佢哋書盡偏方，食咗好多藥，從來都冇諗過可以從根源上邊可以更簡單嘅改善個便秘問題喎。咁如果你有屙屎屙唔出嘅困擾啊，解決唔到嘅話，就用你發財嘅小手幫我點個讚收藏起身，並且又可以轉翻俾你身邊啊有便秘嘅朋友嘅。呢個就係所有便秘問題嘅克星火麻仁通暢茶，佢入邊有多種嘅天然草本，專門幫你清理腸道污糟邋遢嘢，疏通腸道嘅。你唔使買多，買1包就夠噶啦，因為佢見效實在太快啦。你用之後，你如果仲冇係1日屙1次嘅話，你可以退翻嚟嘅，你冇任何嘅損失。我點解咁硬氣講呢啲呢？全因為佢呢個產品有足夠嘅實力，佢入邊都係呢啲獨立嘅小包裝嚟嘅，科學配比，用料上乘，真材實料有保證。每日你拎個包出嚟，用滾水沖泡5分鐘就飲得噶啦。每晚臨瞓之前你飲一杯，第二日朝早咧你就會體驗到一瀉千里嘅快感啊！有需要嘅朋友可以點擊我視頻左下角鏈接帶翻去沖嚟飲。趁而家年底有優惠活動啦，你帶翻幾包翻去，開開心心咁過個好年，希望能夠幫到大家。